超強颱風8V 繞過咗台灣，重創咗中國大陸。北京副中心條路面塌咗，多架車跌咗入大窿。而用幾數十億打造嘅海綿城市喺巴維嘅摧毀之下即刻現形，各地嘅災難都好嚴重。與此同時，震撼世界嘅芬太尼之王，原來竟然係北大嘅高材生。咁佢究竟係點樣一步一步建立橫跨中美墨三國嘅毒品帝國呢？跨國獨立背後嘅黑幕又有幾深呢？請大家支持下我哋兩個頻道，新聞看點同牧羊看點都係關注時政民生，挖掘新聞背後嘅真相。請大家俾個 like 節目，仲有轉發俾你嘅朋友，呢個都係對我哋一份支持，亦都可以令更多人嚟到真相。看點8，真相牧羊講實情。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關注新聞看點，我係李牧羊。今日係北京時間7月13號星期一，亞太時間就係7月14號星期二。衛星雲圖顯示，超強颱風8V 繞過咗台灣，直接襲擊嘅中國東部沿海地區喺浙江溫嶺金沙灘附近掀起咗15米高嘅巨浪，喺華東、華北同埋東北地區都造成咗重大災難。之後喺11號深夜又殺入咗北京，令到未見過颱風嘅北京人都親身體驗咩叫做颱風，同埋颱風帶嚟嘅大暴雨有幾恐怖。琴日北京淨係得平谷區仲維持住暴雨紅色預警，其他區都已經解除咗。不過北京都仲係出現咗險情。有位北京朋友嘅電郵同我講，以往通州都睇落過嘅大雨，今年雨水一多，問題就浮現出嚟。尋日通州有一段馬路突然間塌咗個大窿，好幾架車一頭栽咗入去，車入邊嘅人咩情況就唔清楚。喺影片入邊我哋見到好似個坑入邊嘅水花仲喺度翻騰緊。當局即刻封鎖咗有關影片同相片，禁止相關資訊喺網上流傳。同做蝦兵，好難再翻轉頭講啦。唔再影啦，快啲走啦！安全第一啊！唔好走，唔好走，好玩啊，好玩！天乜浪咋？嚇死我！我個波唔敢行過去啊，已經打咗電話，你扮聲咩事啊？朋友介紹話佢而家喺北京廣渠路呢個位，有少少特別，因為通州變咗副中心之後先至改建咗。因為由兩廣路3環上嘅高架之後落翻嚟就已經係通州。但係通州區嘅交通唔係好暢順，通常喺高架橋上邊都只係15分鐘，入咗通州之後就唔同啦，再開去副中心要40分鐘。電郵入邊講，為咗方便領導通勤，變咗副中心之後又起咗條隧道，落咗高架之後入隧道10幾分鐘就去到6環副中心嗰個位。今次塌陷嘅坑啱啱就係副中心入城方向隧道出口隔籬嘅地面路段。據介紹，呢條路咧喺2019年前後開始整固，時間其實唔算耐。朋友分析，可能係挖隧道搞成嘅。隧道本身起得幾實淨，但就將成條路嘅主體挖到鬆晒。中共到處搞基建，但係到處都係豆腐渣工程，帝都、北京都一樣，錢握到手，邊會理你咩工程質量同市民死活啊？尋日台灣前女團 F4 成員劉諾言發帖話，自己住咗三河燕郊永旺夢樂城都俾水淹咗。劉諾喺而家喺銀川，佢喺貼文入邊講，一早起身就見到屋苑鄰居不停鬧，因為鄰居嘅車全部浸晒水。佢話燕郊成日淹水，但係從來未試過淹到地勢咁高嘅永旺夢樂城。佢嘅貼文入邊直言好恐怖。三河燕郊高新區係屬於河北廊坊，但係咧因為同北京只係隔住一條河，所以好多喺北京返工嘅人咧都會喺呢度住，同樣都俾人叫做康城，所以咧都有好多人會叫三河燕郊做北京燕郊。氣象部門監測到燕郊一帶累計降雨量達到300毫米，造成大量嘅積水。有好多相片顯示多架車喺積水入邊熄火拋錨，有冇行人只能夠涉水行路，亦有人着住雨衣踩住床板小心翼翼咁行駛。燕郊地帶嘅降雨量咧，其實唔算細嘅，出現內籠同地勢咧都有嘅關係。不過要指出，燕郊咧喺2017年咧已經開始嘅海綿城市項目，
根據三河市政府2021年公開資料，海綿城市項目分2期實施，總投資係61.77億元人民幣。項目預計2024年9月全面完成，但係到而家都未有竣工驗收嘅官方公告。今次嘅大場暴雨就令到呢個海綿城市項目露咗馬腳。中共重點投資興建嘅帝都、北京同埋周邊地區都淹到咁樣，佢其他地方就更加慘啦。今日朝早已經變成熱帶風暴嘅巴貝，仲喺中國東北一帶肆虐緊。聽日啦，吉林、遼寧等地啦，仲有好多地方咧都會繼續受到巴微帶嚟嘅強降雨襲擊。已經俾巴威搞到筋疲力盡，攞到爆嘅瀋陽市，仲要繼續受巴威游緊。受巴威影響，瀋陽已經遇到百年一遇級數嘅極端暴雨，短短1個鐘頭之內，雨量就超過咗80毫米。當地時間朝早9點幾，瀋陽啟動嘅防汛紅色預警，將全市嘅防汛應急響應級別提升到最高嘅1級。有當地嘅網民表示，暴雨由尋晚開始就冇停過，特別係今日凌晨2點到朝早10點，暴雨一直落咗超過8個鐘，有嘅區域落得仲耐。喺今日凌晨0點到朝早8點，瀋陽和平、瀋河、皇姑、大東、鐵西、于洪等區嘅平均降雨量都去到163.7毫米，最大降雨量係250.5毫米。去到朝早10點，于洪區累積雨量已經達到310.6毫米，呢個喺中國東北嚟講係好罕見嘅。根據新京報報道，瀋陽全市有73個地方出現大量嘅積水，有片段顯示，包括于洪、雲南、長白、大東、蘇家屯、鐵西、瀋河、陝北等等多個市區都有區域出現咗大面積積水，數唔清嘅私家車被洪水淹沒咗。有嘅地方水深足足有4-5米，二環橋西嘅積水據講深達6米，全市交通完全冇嘅。當局要求市民留喺屋企工作。冇車已經浸咗水，今日全部停運。我俾你睇下，呢度係4米，水位而家已經去到嗰度，最高有3米。而家啲水已經同二環橋下齊平，見到未？入邊浸住咗，全部都係車。呢架車都報銷咗，全部都係車。嗰啲貨係邊個我都唔知。內地新聞節目報道，暴雨襲擊之下，瀋陽市多條路段出現大量積水。有段影片顯示，一名男子喺洪水中艱難行走，水已經浸到咗胸口位。有網民發帖搞笑話：巴威喺睇，瀋陽變咗做瀋陽，唔養閒人嘅瀋佛羅里達，人才輩出，游水抗、划艇嘅咩都有。呢位朋友就話，瀋陽人用行為藝術嘅向當局表達對排水設施落後嘅不滿。有段影片顯示，有市民戴住泳帽喺馬路上玩蛙泳，有位市民更加誇張，淨係着住條泳褲喺街道滑電動倉板，仲有2個人坐喺滑卡板上慢慢抽滑，有架寫住飄香腰子喺路邊燒烤餐車，喺水浪衝擊之下，成架車跌咗落水。仲有一段片段顯示，喺瀋陽於洪區千島湖街發生嘅漏電意外，導致有位行人喺雨中觸電，跌咗落地起唔翻身。畫面入邊可以清楚見到個位跌咗落地嘅男士係浮咗水面，周圍嘅市民好小心嘅將佢撈翻上岸。之後咧，有市民即刻對遇難嘅男士咧做緊急心肺復甦搶救，但係呢位男士咧好似咁嘅反應。跟住急救人員趕到，用車送咗男士去醫院，依家都未知呢位男士嘅情況點樣。到而家為止都未見瀋陽當局有發布人員傷亡報告。其實河北寬崇嘅傷亡可能仲嚴重，不過講呢部分內容之前，我要先提大家唔好錯過慶祝自由、守護健康美國250年國慶嘅精彩例如。截至7月31號，鴻海參養生交約定老會員會自動獲贈專屬禮物，新加入嘅約定會員同埋單筆滿額訂單仲會額外送禮品。至於贈品有多款款式會隨機派發，數量有限，送完即止。至於韓國濟州島嘅鴻海參養生交呢，
確實係一款好正嘅保健品，所以成日都俾人搶到斷貨。呢個濟州島嘅野生紅海參本身就有好強嘅自我修復能力，所以對人體體力修復、提升免疫力同埋手術後細胞組織修復等等都有明顯幫助。例如60歲嘅台灣 L 小姐做完乳癌手術之後，一直都覺得脹痛，佢淨係飲嘅養生膠10日就明顯緩解嘅，飲嘅2個星期，而家佢已經唔使拐杖，痛楚感覺都冇咁嚴重，脹痛感都減少咗80%，排便都順暢咗好多。仲有朋友反映話，長期腰膝痛，成日閃親腰，夜晚節腳抽筋，食咗一排紅海參養生膠之後，呢啲毛病都冇晒。當然呢啲都係個人感受嚟嘅，因為佢係保健品嘛，效果都會因人而異。但係呢，我都希望大家可以試下用我哋優惠碼 XWKD 買咗會有85折優惠。如果你係長期用開嘅朋友，我建議你喺月度訂購計劃，咁樣就唔會斷貨，仲可以再多享有3%至5%嘅優惠。影片下邊呢有購買連結，你都可以打熱線電話8008805697用口頭落單，會有專人為你服務。如果你仲有咩唔清楚，可以喺留言區留言，我哋有專人會回覆你。當然啦，如果你覺得效果好，歡迎你哋我哋社群發帖分享，我哋會抽出幸運觀眾，仲會送出大禮。今日朝早，河北承德寬城縣嘅巴威帶嚟嘅雨水襲擊之下，一度積水深度超過3米，依家洪水已經退咗，正反成地都係淤泥。雖然今次洪水只係持續咗幾個鐘，但造成嘅人命同財產損失都好嚴重。琴晚7點開始，強降雨就襲擊嘅寬城縣，雨大到連眼都張唔開。暴雨引發嘅山洪，市區好快就出現嚴重內汞，急流沖走咗大量私家車。有網上流傳嘅影片顯示，洪水夾雜住泥沙同石頭直衝落嚟，好多部私家車俾洪水沖走，現場仲疑似有人被埋咁。水入邊有人啊？點算有人啊？落雨咧，一直落到今日凌晨1點左右，街道積水咧一度深達4米。寬城鎮有位五金鋪老闆娘喬女士同大陸媒體講，鋪頭入邊好多嘢都俾水沖走嘅，卷軸門同玻璃都俾水沖爛嘅。哎呀，一刀落嚟，有冇動盪？哎呀，我啲媽1、2、3都唔記得㗎，快啲啦！交警同消防都冇辦法啦。行落去，甩咗個桶就行落嚟啦，仲有架車都俾水沖到翻咗好多次啊！嗰個佢喺我哋樓下嗰度，唔係有條橋咩？見到啲水都湧過嚟，下面全部都係電線。啱啱我喺度都閃下閃下，好似就冇停電咁。兆豐東城 B 區南門口呢邊啊，睇下呢啲係邊個架車，快啲移走啊！都俾水沖走晒啦，好大嘢啊！呢個殼都俾水沖爛咗，警車都冇埋，快啲移走啦！連下游嘅車都要快啲搞掂。飛機都飛走咗幾架，呢啲全部都飛晒。講真，追都追唔到噶啦。我話你當初應該拎架車出嚟先。係啊，行呢邊就怪你哋啲人，消防嘅人都講噶。上咗啦！出嚟嗰個應該係女司機嚟嘅。解完啦，仆街啦！小白拆住架車跑咗，部車亂晒大籠，真係跑咗仆街。梁慧慧，呢架係你嘅車啊，梁慧慧。GH339啊！兩會有車衝好噶，完啦！呢架車都睇唔到車牌啊！喺黃丹領域門口成條路都塞住晒。呢邊都係，橋上有，大道上都有，
全部都喺度咩？哎呀，唔係啦，拉唔開，根本拉唔開。呢架車真係唔快，睇唔到車牌就只可以望一望。下面有幾架車？喺皇家領域門口。寬城縣西冰滘村都俾水淹咗，道路俾水沖爛咗，好多人困咗喺洪水入邊。聽講東冰滘村嘅水位深度去到4米咁高，一度同外界失去聯絡。有片段顯示洪水入邊嘅民房淨係露出個屋頂。有當地居民透露，聽朋友講，有人俾水沖走咗，好多人想救都救唔到。有佢喺外地做嘅寬城居民喺網上發帖向社會求助，話一場大雨令屋企嘅寬城變晒樣。帖文入邊寫住，原本呢個細城已經有嘅落後，而家成個城市大部分地方都停水停電嘅網，小部分地方停水，街道損毀好嚴重，山泥傾瀉到處都係，私家車俾水沖走更加數之不盡，甚至已經有高壓電線倒塌嘅情況出現，大橋都坍塌嘅。而家呢，寬城當局仲未有通報災情損失情況，都唔清楚有啲人傷亡，但係民間已經有預計洪水中失蹤同遇難嘅人數已經超過1000人。中國天災人禍接二連三發生，市民正受到生命財產重大打擊，數以百萬計嘅人瘋狂逃命，但係中共最高層就冇去視察災情。習近平同其他中共7常委都唔知去咗邊，完全冇晒蹤影。有網民表示，佢哋呢個極權帝國變天嘅日子真係唔遠啦。講完巴維帶嚟嘅災情，接住落嚟，我哋要講一單聽落好似小說咁，但其實真係發生咗嘅重要事件。呢單事我哋一定要講，就係喺犯罪事件入邊被稱為芬太尼之王嘅王哥。佢本名叫張志棟，竟然係北大西班牙語系畢業嘅高材生。咁呢個張志棟究竟係點樣由一個鐵礦翻譯一步一步變成連接中國化工廠同墨西哥販毒集團嘅頭號 can 客呢？成為跨國毒梟之後，佢曾經俾人捉過，又係點樣掘地道逃走嘅呢？背後嘅中共黑鏈又有幾深呢？呢一切而家終於浮晒上水面啦。張志棟1987年喺北京出世，一直都係學霸。高中讀北大附中中文科班，高考入嚟北大外語學院西班牙語系。據北大校友證實，張志棟仲睇過西班牙語演講比賽大獎。2010年畢業之後，佢就直接去喺墨西哥闖天下。一開始，張志棟就喺一間中國鐵礦出口公司做翻譯兼高層。同事回憶話，張志棟呢個人八面玲瓏，三教九流，佢哋唔識嘅，人脈好廣，腦筋轉得快，生意頭腦一流。去到2015年前後，一個偶然嘅機會就改變晒成件事。張志棟識咗當地販毒集團一個中層頭目，呢個頭目一眼就冇中咗張志棟嘅語言優勢同埋佢嘅物流經驗，就直接開出每個月5萬美金嘅高薪，請嚟做物流管理。張志棟都好爽快咁接受嘅。跟住真正令張志棟企穩陣腳運到做王哥嘅原因，就係佢由2016年開始全面主導成條供應鏈生意。佢用翻自己嘅中國嘅人脈，專門喺中國，包括山東一間化工廠，仲有孟加拉、緬甸嗰啲地方，去採購丙酸鹼呢，佢製造芬太尼前體嘅化學品。呢啲原材料運到墨西哥之後，就供應俾當地兩個最大嘅販毒集團，一個係西拿羅亞販毒集團，另一個咧就係哈里斯科新生代販毒集團。至於張志棟咧，佢唔單止做中間人，仲親自指導技術，俾手下人戲稱嘅係中國嘅絕命毒師。毒品生產出嚟之後，就會藏咗冷凍海鮮貨櫃夾層嗰啲地方，由墨西哥港口運去美國洛杉磯、亞特蘭大等嘅地方，再分銷到全美國各地。同時，張志棟仲建立咗一個龐大嘅洗黑錢網絡，
佢喺美國、墨西哥等地方一共註冊咗超過150間空殼公司，有170幾個銀行戶口，專門處理毒品黑錢。部分資金仲會透過加密貨幣同地下錢莊轉移，洗黑錢規模1年就高達1億5千萬美金，差唔多等於每分鐘就有2000蚊人民幣嘅喺戶口度流動。佢仲娶咗一個當地女子，所以順利嚟到墨西哥國籍，徹底融入咗當地黑幫體系。佢日頭咧就好似一個普通商人，但係夜晚咧就係橫跨亞洲、美洲同歐洲嘅毒品帝國關鍵樞紐。喺張之洞最風光嘅時候，佢會喺中國化工廠落單。2023年訂單量突然暴增咗3倍，原材料用空運或者海運送去墨西哥，之後交俾卡特爾喺地下實驗室加工成芬太尼成品，大量流入美國，導致幾萬人死亡。執法部門曾經查獲同佢有關嘅就有46公斤可卡因、58公斤冰毒，仲有接近7公斤芬太尼。但係呢啲只係被查獲嘅數量，實際規模遠遠唔止咁少。美國司法部將張之洞列為全球最具威脅嘅毒梟之一。張之洞呢個人簡直將全球化玩到極致嘅。中國出口原材料，墨西哥負責加工，去到美國消費咧之後咧，全球咧洗黑錢咧，佢自己就好低調，仲用咗一大堆假名，所以佢嘅行蹤就變成謎一樣。有報道話佢曾經帶住假墨西哥護照嘅加拿大俾人截查，但係最後咧都俾佢成功走甩咗。2024年，張之洞喺墨西哥城俾人捉計，美國咧即刻要求將佢引渡去美國受審。不過墨西哥一開始就將佢關咗嘅高度戒備嘅監獄，之後咧法官又批准咗喺軍人監管之下居家軟禁。但去到2025年7月，張之洞上演咗一場震撼嘅大逃亡。就佢哋被軟禁嗰個地方，喺偷偷地挖咗條長達50米嘅地道。佢挖咗條地道，順住呢條地道就成功逃走嘅，跟住佢搭咗嘅私人飛機直飛去古巴，呢個情節嘅離奇曲折，完全唔輸俾荷里活電影。去到古巴，張之洞用假護照活動，佢仲試過轉機去俄羅斯，但俾人識穿咗，被拒絕入境。當年7月31號，古巴當局捉咗張之洞，有目擊者形容張之洞俾人捉嗰陣好冷靜，佢只係放低手上嘅咖啡杯，然後淡淡咁講咗一句：我知呢一日會睇。10月底，古巴經墨西哥將張之洞引渡去美國，而且咧佢已經喺紐約東區嘅聯邦法院出過庭。依家張之洞面臨住國際毒品販運等指控、洗黑錢等多項嚴重罪名，喺紐約同佐治亞州都有案件。張之洞當庭否認咗美國聯邦檢察官所有指控，不過證據鏈已經好齊全。根據美國聯邦法律，張之洞最高可以被判終身監禁。等緊嘅嘢會係法律嘅嚴厲懲罰，由北大校園到墨西哥黑幫，從鐵礦貿易到芬太尼帝國，再到挖地道逃亡天涯。張之洞呢一生，正正就係中共體制下精英被扭曲嘅寫照。喺金錢面前，有幾多人會道德雞喪？但係中共對芬太尼前體出口嘅管制，永遠都係雷聲大雨點小，受害嘅永遠都係中美兩國普通市民。我講嘅呢啲內容呢，其實全部都俾中共掩蓋住，好多人根本睇唔到。所以我希望大家可以將我哋節目轉發俾大陸嘅朋友，或者將免費一鍵翻牆嘅方法俾佢哋，等佢哋自己上嚟嘅。我希望海外嘅朋友都一齊支持呢個一鍵翻牆項目。呢個一鍵翻牆呢，係專門俾中國大陸嘅朋友用，完全免費，佢可以無痕瀏覽，唔會留底任何記錄，而且用起上嚟都係免費嘅。但係呢個項目嘅維護成本其實好高，所以真係需要海外朋友多多支持。每睇到2000美金就可以產生100個翻牆連結，幫到國內無數朋友嚟到真實世界。至於捐款方法，我已經放咗喺今日影片節目嘅說明欄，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呢件事真係功德無量，真心多謝大家。離點8真唱牧羊講實情，觀眾朋友聽日再見。